Hello， 大家好，今日我介紹嘅係 Angry Birds。咁好啦，我而家介紹下先。呢個就係 Rabbit 啦。咁佢係好嬲嘅，睇下嗰度。係啊！嗱，呢個就係 Mini Bomber 啦。咁咧，佢就咧黑色嘅。呢個係 Mini Wait， 呢個係 Mini Kettlebird 啦。咁咧，佢都好細隻嘅。嗱，呢個咧就係咧 Mini Rabbit 啦。呢個咧係 Big Rabbit， 係啦，咁多。跟住咧，呢個就係 Big Yellow Bird 啦。頭先嗰個冇分別嘅啫，只不過細隻咗少少。係啦，即係咁樣啦。嗱，呢個係 Big Bomber 啦。呢個其實都係冇分別嘅啫。咁呢個係 Big Pig 啦。咁咧，我就冇買 Mini Pig 嘅，咁就買咗呢個啦。呢個都幾貴嘅，即係大約18蚊到啦。最後一個就係 Mini Wait Bird 啦，唔知喺邊度買，但係我阿媽送嘅。咁好啦，咁呢就介紹完啦。Angry Bird 已經完結啦，拜拜。